你識聽我哋啲話冇？咪識得，冇識聽啊？你嗰啲係咩地方？你去攞乜啲啊？我攞啊，我賣嘢個，你賣乜啲東西？賣啲楊樹，賣楊樹賣開嚟㗎。係啊。今年幾多歲啦？啊？今年幾多歲啦？幾多歲啊？70幾咯。哦，70幾仲要賣呢度到錢賣啊？我個錢你翻你嚟6歲啊？啊？錢你翻你嚟6歲啊6歲啦你。啲嘢我放喺後邊添㗎。哎呦，得啦。咁落水都出去賣嘢啊？你今日朝自己行路出去賣㗎？哦。係要講好大聲，你正聽聞㗎係冇？正嘅。咪先，我一驚聽大聲，你先係聽聞㗎。你識聽我哋啲話冇個？正。你識聽我哋啲話冇？咪識得。冇識聽啊？你嗰啲係咩地方？羅蘭村。老蘭啊。樓蘭。哦。係一鋪啊你啊。樓蘭村。哦，半夜啲係冇？一鋪啊你啊。多少呢？到你嗰鋪啊你。哦，得冇？得啦。咁扭個人，我見佢咁扭個人，咁落水，然之後同佢好大聲同佢講話，佢冇乜聽得到，佢係識聽白話㗎係咪？嗰句話啊？哦，你自己住喺屋企啊？啊？去你屋下睇下得冇？冇。係個驚係嘛？你住喺啲㗎係冇？個驚都係你起㗎嘛？係啊。哦，你自己起㗎？係你自己知㗎？啊啲雞係你養啊嘛？唔係㗎。哦，你整得好乾淨下㗎喎，好企理嘅喎。係啊，你間屋整得好企理嘅喎。你有仔有女冇？啊？你有仔女冇？冇有過。冇有仔女。讀書啫喎。讀書啊？娶過老婆冇？冇識啦。冇處有㗎。咁多程度。我哋攞啲嘢俾你啊！啊？我哋攞啲嘢俾你。啊！攞啲油，攞啲牛奶俾你。得啦。有方面啊？得啦。收你埋得啦，冇要啊，冇要啊，收你埋。冇話都話冇要。嚟，唔使啊，唔使真係，收你拎去賣啊！你咁辛苦種，真冇使要啊，唔使收你賣啊！啊，得啦。我哋翻去先嚇。得啦。你照顧好你自己呀！啊，得閒再嚟睇你呀。拜拜。係。